其實幾靚啊！咦？喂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咧知道阿尖啲相就嚟曬好，諗住咧親自揀張相，然後咧做個相架咧一次過送俾佢咯，靚唔靚啊？唔靚，點解？因為唔係整俾我咯。我都已經寫真啦，點解你唔整俾我喎？即係你同阿尖都冇得比，人哋行嘅咁多，咁可惡！而家就去片阿笨與阿尖唔俾你睇。哦，嗰度有得睇喎。曬完相之後，阿笨同阿尖馬上翻屋企啦。翻屋企嘅主要路程又係經過美麗的公園同埋行過天橋就到㗎啦。但係睇嚟阿笨對啱啱曬完嘅相好好奇，所以咧想喺公園度一路休息一路欣賞下自己嘅傑作嘅。啊，等我睇下先，係咪影得我好矮啊？我想問下。睇相先啦。誒，點解阿笨突然間面色一沉嘅？呢隻嘢咁醜樣係邊個嚟㗎？估唔到阿笨連自己個樣都唔認得啊！誒，呢張，隻手冇剪指甲，好污糟，仲有多毛添喎。哎呀，阿笨同阿尖咧好耐心咁逐張相攞嚟睇，而呢張相咧就係阿笨咁大嗰陣第一張傑作啦。話說阿笨影呢張相嘅時候係做足準備，紮好晒馬，而影到個垃圾桶啫啊！跟住呢一張雖然有啲背光，但係總算影到阿尖嘅正面，算有進步咯。咁而睇睇呢一張啦，就係劫後餘尖咧，係特別有意義嘅，因為係阿尖逃過大難之後影嘅。阿尖仲好難得咁樣咧，係望住鏡頭影相，所以係非常珍貴嘅。至於呢一張咧，阿笨分享佢嘅攝影心得嘅時候就話，因為影嘅時候咧太陽太曬，雙眼花花手震震，所以就變成咁啦。睇下先，好唔該。阿笨佢睇嚟睇去，終於俾佢揾到張自己算係最滿意嘅作品啦！就係呢一張啊，笑得靚靚的尖啊，最難得係性格咁酷嘅 model 阿尖咧肯笑住嚟影相喎。而呢張食花的尖咧，仲可以影到食緊花嘅阿尖流緊兩滴口水，唔錯。至於阿笨扮太新影出嚟嘅相就係咁噶。阿尖佢憶述翻佢當時被偷拍嘅情況係，我好眼瞓咯嗰時。睇完自己咁多靚相之後，阿笨相當滿意啊！好嘢，我要做攝影師，叫做笨可風啊！阿尖你做 model 都做得唔錯喎。不過你嗰時轉到我頭暈咧。睇完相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哎呀，整穿咗個袋添，點算啊？最後阿笨諗到個辦法啦。等我放好佢先。至於啲相呢，就由我保管啦。離開咗公園之後，佢哋就要過橋翻屋企啦。但係就喺過橋嘅時候，咩事啊？哇，好靚啊！阿笨俾河邊一個釣魚男吸引住，呢個釣魚男咧仲激發起阿笨嘅攝影靈感，馬上咧諗住攞部相機影相啊！不過阿笨咧做咗啲好危險嘅動作啦嗱。冇計啦，阿笨對攝影嘅執着經已去到忘我嘅境界啦。阿影啊！但係佢唔顧自己都冇理由唔顧下啲相嘅喂。
哎呀，啊？咩事啊？係咪我嘅啲相？你話咧？弊啦！我哋要落去執翻啲相啦。雖然啲相已經跌晒落河，但係阿笨都死心不息咁想攞翻啊！喂，但係啲相全部喺河中心，點執啊？加油啊！我唔會幫手噶啦，呢啲嘢。其實阿笨咧係喺度等緊條河嗰啲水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沖啲相埋岸咁樣。唉，最尾真係俾佢等到一張啫吓。哎呀，執晒啦！好啦，嗱，僥倖生還嘅相咧就係呢一張啦。阿笨佢執翻呢一張相之後咧，嗱臨翻屋企啦，因為佢知道自己成日都係咁黑仔嘅，以免之後仲有更加多意外發生啊嘛。喂，等陣先。又點啊？我諗到計仔啊！今次阿笨就走去邊呢？咩事？啊？哦，原來佢想烘乾張相咧。我記得爸爸陪我芭比喬啦，烘麵包嘅時候都係咁噶。我真係好叻話咁快，張相真係乾咗一半啦！阿文覺得自己諗呢個方法真係好開心，好沾沾自喜。不過喺呢個時候，着火啊！弊啦！哎呀，等我舐熄佢先。好啦，哇啦，佢飛起啊！好彩熄咗啦。哎呀，雖然阿笨最後都咁危險咁樣用呢一種方法去撲熄咗呢一場火，不過張相爛咗一隻角啦。諗翻阿笨今日用咗咁多心機，去咗咁多地方，先可以幫阿占影咗咁多張靚相，而且仲諗住用呢啲相幫阿占出一本寫真或者登上雜誌噶嘛。點算呢？哎呀，而家阿笨啊，只係剩翻呢一張燒爛咗一隻角嘅相啫。阿笨覺得對唔住同佢一齊辛苦咗一日嘅阿占啊，我想喊啊！而家下次再影過啦，講咁多嘢，次次都衰噶啦你。算啦，阿笨，而家你望住條河都執唔翻啲相噶啦，都係翻屋企先啦。其實邊個留低堆火喺度啊？今日嘅日落幾靚喎，不如影低埋佢咯。啊！阿笨噶，阿占噶，你哋翻嚟噶啦！哎呀，等咗你哋好耐啦 ，BB，好靚仔啊你哋，快啲過嚟抱抱先噶！哎呀，好靚仔噶你哋啊！影咗啲咩相啊？哎呀，衰噶，點解淨係得一張相噶？點解燒爛咗張相噶？不過張相係咪你親手影嘅？咁就已經好犀利嘅啦，錫晒你哋，錫晒。雖然阿笨呢張相又跌過落水又燒爛咗，但係總算係一個對攝影好有熱誠嘅星星嘅心血結晶嚟噶嘛。今次可以登上雜誌，真係可喜可賀啊！今
集嘅阿笨與阿尖又播完啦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啊！我喂，啱晒啦！我個愛心相計都準備好啦，你覺得我應該擺阿尖邊張相落去好咧？你仲有得揀咧？點解咁講啊？阿笨啊，已經將阿尖啲相全部掉晒落河啦！呢度有陽光與海灘爽啊！不過對阿笨佢哋嚟講咧就慘啦，點解啊？因為公澤先生要阿笨同阿尖佢哋克服最驚嘅水啊！究竟佢哋會點樣克服咧？下一集話俾你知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嘛？好啊！我唔講咁多住啦，咁。咁啊，你去邊嚟㗎？我而家食啲嘢先啦，好唔好？我跟住落嚟，我睇下咩節目先。好啦，拜拜。跟住嚟講嘅係東張西望。